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rnie，係酒道嘅創辦人。咁今次選擇用 video 嘅形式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希望能夠更直接咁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嘅飲酒故事啦，同埋品酒小貼士咁樣嘅。咁我喺半年前咧，從美國搬返香港，咁嗰陣時喺美國加州都從事過葡萄酒工作好一段時間嘅，咁所以對呢個葡萄嘅種植啊，以至到呢個葡萄酒嘅釀製過程咧，我都有好深刻嘅認識嘅。咁好多朋友第一個問題就會問我：喂，Bernie，你點揀酒㗎？尤其是去到超級市場嘅時候，點樣去揀一支好嘅葡萄酒？咁查實唔講你唔知喎，有1/3嘅葡萄酒咧，其實都係經過超級市場去銷售嘅。咁所以喺超級市場點樣揀一支啱嘅葡萄酒咧，都係一門學問嚟㗎。咁你去到舉個例，百佳啊、惠康咁先算啦，佢哋都有呢啲紙貼住喺呢個葡萄酒嗰啲貨架上面。我哋呢啲叫做 shelf talker 啦，譬如你食紅肉啦、飲紅酒啦，佢就畫嚿肉喺度啊。食白肉啦，畫條魚啊咁樣樣，又或者話俾你知呢隻酒可能中過300個獎咁樣樣。咁其實呢啲資料咧，都係希望幫助大家更加容易咁去揀一支合適嘅葡萄酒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哋貼到周圍都係，查實你都唔知點睇好。同埋你同一個初學者講話年份啊、產區啊、葡萄酒品種啊，佢都唔知你飲乜。但係有一樣嘢佢係好清楚嘅，就係話今日我想花譬如100蚊呢個 budget 係每個人都知道我今晚想花幾多錢去買一支葡萄酒嘅。咁舉個例，譬如我自己點樣揀葡萄酒嘅，去到超級市場，我就會避開一啲常見嘅牌子嘅。通常呢啲常見嘅牌子都會擺喺啲貨架嘅當眼處，合乎一個視線嘅高度啊，佢哋存貨都非常之充足嘅。我通常都會唔揀嗰啲嘅，通常會走去啲比較偏門啲嘅位置啊、旁邊啊，或者啲貨架下邊嘅咧嘅葡萄酒，嗰啲細牌子咧，往往會帶俾大家更意外嘅驚喜嘅。咁舉個例，咁你話從邊度入手好啊？咁我就用頭先我講個 budget 啦，100蚊。咁我就落咗我樓下嗰間 Taste，咁揀咗一支2006年從 Montargis 呢個產區嘅 Pavillon de la Greve， 呢一支係甜酒嚟嘅。咁做緊幾錢啊？69蚊一支啫，100蚊2支添，去做緊一個 promotion。咁你話咩嚟㗎？聽都未聽過。試下咪知咧。咁其實蒙巴斯呢個產區咧，就離開呢個好出名嘅甜酒產區索昌咧，一啲都唔遠嘅。佢養個方法其實大致上都係一樣嘅啫，但係價錢就差天共地咯。咁其實對於我哋消費者嚟講，更加係一個好嘅消息，因為我哋唔需要用太高嘅價錢就可以換到一啲好優質嘅葡萄酒嘅。大家睇個顏色其實係相當之金黃，相當之清晰嘅。聞落去，哇！嗰個蜜糖嗰個味道啊，同埋一啲都好成熟嘅 pineapple 嘅味道，咁試下佢。哇！好濃烈嘅焦糖味，一支非常之陰嘅葡萄酒。咁佢配合我面前呢一嚿 Tasmanian Brie， 其實都係我今朝從 Taste 嗰度買翻嚟嘅。呢個 Brie 嗰個質感咧，相當之 rich 啊！去撞一支甜酒咧，其實往往嗰個效果咧係相得益彰嘅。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哇！你簡直唔想俾佢停啊！咁大家可以試下呢個揀酒嘅方法。咁喺下一集咧，我會再同大家講一講多啲關於食物同埋飲酒嘅配搭嘅。如果你哋想了解多啲關於今集嘅資料咧，可以去一去我個網站 www.talwines.com。咁今集好多謝大家收睇，今次係第一集。
下次再見，拜拜。